Sophia 已經好多日冇同我哋玩啦，咁佢係咪仲感冒緊啊？佢唔係感冒，醫生話係 RSV。咩係 RSV 啊？ RSV 係呼吸道合胞病毒。RSV 病毒初期會引起輕微嘅症狀，類似感冒，好似咳嗽、打乞嗤同埋流鼻涕。RSV 疾病惡化速度好快噶。吓？感染後可能會導致支氣管炎、肺炎等疾病噶。RSV 係1歲以下嬰兒住院嘅主要原因。我記得 Sophia 個哥哥都曾經有呢個病噶，係好容易感染。哦，呢一個疾病係從接觸物件嘅表面、擁抱，甚至係同我哋一齊玩而傳播噶。大多數嘅情況係輕微嘅，但 Sophia 就喺幾日內情況迅速惡化。Sophia 爸爸媽媽好擔心，所以帶佢去睇醫生。OK， 大家唔好咁擔心啦。我哋要俾所有嘅父母都知道呢個疾病。RSV 有時會導致到更嚴重嘅疾病，就好似 Sophie 嘅情況。病情可能短短幾日內就會急速惡化，好似呼吸比較平快、氣促、鼻液擴張等。仲有冇其他需要注意啊？如果有咩唔舒服，要立即去睇醫生啊！就算你有幾細心，都唔會有100% 安全嘅環境㗎。嘿，各位，我見到 Sophia 佢返嚟啦！耶！保護你嘅孩子免受 RSV 嘅侵害，請與你嘅家庭醫生查詢啦。